啲小朋友喺度餵魚啊！你讀幾年班啊？你至於呢個連乳鴿都嚟埋啦，玻璃皮嘅，有冇流汁啊？話個糯米雞睇上去都唔錯。我中意呢隻白色嗰啲咧，我中意呢種糯米雞。係，糯米雞唔係應該係咁嘅咩？差嗰啲係一個人都冇喎，好嗰啲就坐到咁啊，幾多個都要等啊，等48個號。食嗰啲係等都要等。係48個號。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係江南西地鐵站啊。今日咧老婆帶隊，我哋去食飯係嘛？係一間好特別嘅餐廳，去到先同大家講啊嚇，住啊同大家講係，我哋去幼兒園食飯啊，今晚幼兒園喎係嘛？係咪啊？係啊嘛係嘛？係啊佢話。所在位置就係江南西前邊呢個以前有個廣州塔嘅，點解冇咗嘅？嗰個位置啊嘛。廣州塔都拆咗啦，係條路呢度都算係一個年輕人集中地啊嚇！咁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呢個時間已經5點㗎啦，該放學嘅放學嗰啲小朋友啊，咁但係咪唔見得唔係好多啊？但係咧後生就多喎，後生行過咁咪買住杯奶茶咁樣飲下咁，淨係咁嘅。我哋今日去呢個幼兒園咧，咁啊大概半年前到啦。就因為經營不善啦，咁啊冇做啦，喺即係經營不善咯，冇小朋友去讀書，咁啊只能就點辦咧？就出此下策啊，就變成咗一個餐廳啊，咁啊所以咧今日我哋就去一個餐廳食晚飯嘅。咁正如我先頭所講，條街咧而家已經係放學嘅時候嚟㗎啦。啊，後生喺度揸住杯奶茶一路行一路飲嘅就多，但係小朋友放學嘅就越嚟越少。係啊，冇人生小朋友㗎啦已經。佢哋今日遇到嘅小朋友已經算多嘅。嗱，先頭我等緊老婆嘅時候咧，就遇到一個阿婆婆帶住佢個孫，就等阿嫲嫲嚟接，因為放假啊嘛，星期6日。咁啊第一個，第二個咧上咗地鐵嘅時候咧，就有個唔知係嫲嫲婆婆啦嚇，即係孫輩。咁樣嚟帶住個小朋友坐地鐵，咁啊包括先頭又見到一個啦，後邊剛剛有個叔叔推住個單車，亦都有一個，無一例外，我見到呢4個咧都係隔代咁樣帶住個小朋友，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年紀或者再後生嗰啲咧係冇㗎啦，就算願意生到佢都冇時間去帶小朋友咧，就只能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去湊咯。係啊，咁啊肯生嘅已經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已經好開心㗎啦嚇，好似阿媽湊嘅咧唔多，我只能講係。先頭我仲見到一個小朋友啊，咁佢已經係讀緊小學嘅，佢手錶都帶住嗰啲咧係可以同阿媽通話，咁佢不停喺度同阿媽打緊電話咯，話今日考咗試啊，咁阿媽好叻喎，咁啊即係聽到啊嚇，咁樣嘅咯，即係呢一輩咧唔願生小朋友原因係有好多，其中一個絕對就係因為工作太忙啦。嗱，你好似咁大個嘅，梗係冇所謂啦。但係細個啲嘢咧，基本上都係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帶嘅，呢個算係比較大嘅小朋友。另一個就係咧，而家嗰啲阿爺阿嫲阿公阿婆咧，個樣係好後生嘅，因為你要睇好耐觀察好耐咧，即係佢衣着啊嗰啲咧，先至睇得出其實係隔咗一代嘅，唔似我哋嗰陣啊。去到我哋個女嗰陣，當時佢讀幼兒園咧係要託關係啦、俾錢啦各種㗎。咁如果再推前啲咧，因為我係做過教高下邊一個企業㗎嘛，咁咧佢哋亦都同一啲當時嘅幼兒園接觸過啊，仲要俾贊助費先得㗎，好嗰啲學校。依家咧就唔同啦。開得到已經算好彩啦。譬如喺我公司附近有一個幼兒園，就喺中山六路嗰度咧，咁都係睇住第2日就冇咗㗎啦。嗰啲社交媒體講咧話，琴日仲帶住小朋友翻去嗰個幼兒園喎，今日冇咗㗎咯喎，咁樣嘅。呢啲幼兒園就越嚟越難做啦，咁啊只能點辦咧？就轉型咯。好似今日我哋喺度，可能佢會有排污症啊嗰啲，咁咪轉型做餐廳咯。咁如果實在冇嘅咧，就轉做去養老院啦。私人嗰啲就變成唔做咯。係啊，私人
以前好多嘅私立幼兒園就唔做，因為仲有私立唔係一定係個人嘅，可能會有一個企業嘅。譬如我哋個女嗰陣咧，佢好似係最初係銀行嘅幼兒園嚟㗎嚇，我唔記得係咪啦。咁但係咧當然啦，公立嗰啲就唔會嘅，即係譬如話教育局開嗰啲咁，梗係唔會話執咗佢㗎啦，係嘛？以前佢做爸爸嘅時候又咁樣推住個仔，到而家佢做爺爺嘅時候咁樣推住個孫。至於點解啲後生唔生小朋友咧，我哋又唔會再討論啦。我哋先去食嘢先啦嚇，就喺前邊嘅啫，就係前邊呢一度啦。37年老字號係嘛？東湖茶園係嘛？咁唔係話以前係幼兒園嚟嘅咩？哦。就係呢度啦，東湖茶園，哇，好靚喎！係啊，月有春山啊，排隊咁喎，仲要所以咪轉咗做幼兒園，唔係轉咗做茶樓鋪咯啊！我嗰邊仲有大快活添，哎呀！哦，嗰啲小朋友喺度餵魚啊！你讀幾年班啊？你個學哇！以前仲係幼兒園嚟㗎，呢度有圖片啊，係咪？以前咪幼兒園嚟㗎咯。24年1月31號，或者已經係超過1年幾，同埋26年開業㗎，做咗18年，跟住就變咗茶樓咯，仲幾靚添嘅茶樓。啲樓梯級咧就有以前幼兒園嘅感覺啦，真係。仲可以睇到靚景啊！下邊有魚池啦。咁有觀眾就話：你東湖茶園嗰度，佢度寫住1988係咁嘅，係東湖茶園租咗佢呢個地方，咁嚟做餐廳。咁啊，你可以麥當勞租㗎，你可以肯德基租㗎，係咪？隔離仲有大家樂啦嚇。將呢個幼兒園租咗出去，作為一個餐廳咁樣使用。操場下邊可能係以前嘅操場啦。幼兒園就應該唔會有水池嘅，咪跌咗過落去就不得了啦嚇。應該後期加落去嘅啫，自斟自飲啊，係咪？咁鬼細個湖嘅，同埋嗰度係咁喺度煲緊水啊，好奇怪啊！呢個一人一啖就飲完啦。又睇下食咩先，咁啊有得飲茶，有得點餸嘅嚇。88折咧就唔啱嘅，而家係5.8折。我哋問過沖茶嗰個姐姐啦，有排骨啦、鳳爪啦，有鳳爪啦，有排骨啦、腐竹片啦、糯米雞。我今日好想食糯米雞，如果飲茶嘅話。咁啊食咯，你食你點啊？呢個得意啊，鰻魚酥，呢個得意。隔離仲有個獅子頭添。呢個係一個造型嚟嘅，專門氹啲小朋友高興。叉燒酥，鹹水角，呢點心都正常啦，經常見到嗰種啦。桂花蜜蛋散，正常啦。呢個得意啊，拿鐵咖啡包，咖啡包。水餃。餸菜方面係咁嘅，咁佢都唔係用平價嚟著稱㗎嚇。茄子煲呢啲係平價㗎啦，金沙燕麥焗南瓜呢啲平價㗎啦，羊肉煲炆甲魚都有，甲魚即係水魚啦嚇。黑松露淮山，仲有橋咀魚，橋咀魚即係咩咧？辣椒小炒肉，仲有呢個勁啊！呢個係黑松露花膠鮑魚燒，我好搞笑嘅樣，黑掹掹，同埋仲有叉燒，但係個叉燒好似好肥嘅。好在啫，窗邊已經滿座啦，呢啲座位最搶手。搶手啦！好多人嚟到已經冇窗邊位，好在。
快咧兩款點心都到咗啦，呢個係鰻魚卷，呢個係生菜，個係一個焗咗個酥，下邊係咁啊，上邊係一個鰻魚，咁啊就係壽司嗰啲鰻魚啦，我估應該係。呢個鰻魚呢個嘅，呢個好似係鰻魚咩？係啊，鰻魚，好新鮮。好新鮮。我想問下點解？於呢個咧就蔬菜啊，生菜嘅，我試下呢個先。啲咪好咯，呢啲茶樓一邊又可以叫點心，一個又可以點菜係嘛？三個人而家冇位咯，得翻兩人台咯哦，冇位添啊，仲要。得翻嗰度咯。我問下你先睇嗰個。但個鰻魚就冇話去到嗰啲咁肥美咯，不過就唔使咁肥美嘅。攞個牌嗰個費嗰啲嚟喺度先再攞過你嗰個。嗰個即係個鰻魚酥我仲會打折。哦，我杯擺喺度。我食埋呢個，佢上邊呢啲係咪叫美乃滋啊？嗰啲叫千島醬啊，沙律醬，唔算好流，有啲係會好流。因為如果咧你再係好流嘅話咧，咁啊鰻魚已經係會令到你好流㗎啦。下邊嗰個又唔係清爽嘅喎。咁如果係咁咧，佢可能要擺一件青瓜落去，咁啊未免搞亂啲味道啊。但係還好，呢個唔算好流，幾好。哦，不過夾咧就有啲難度啦嚇，要兩個手嚟先得。哇，甩咗啦，甩咗出嚟。組裝啦。哇，單食又幾好喎。咁咪呢件還呢件咯。至於呢個連乳鴿都嚟埋啦，玻璃皮嘅，有冇流汁啊？好味道嗰味道有。老婆就話味道幾好，有冇汁啊？有。就唔係爆，但係少量咁啊。唔係你要全汁，你要連隻上。係，咁啊係，因為咧一斬開你就肯定係會漏咗啲汁㗎，都幾奇利啊！整得嗱呢啲部位咧都斬咗佢嘅嚇，同埋裏邊唔算好多嗰啲五香粉嗰啲咁樣嚟做味嘅。都幾好喎，個皮係好脆嘅，唔係腍嗰種皮，係脆嗰種皮，佢啲味道都幾有趣。我頭先喺度坐聽佢講，我仲以為我啦係要食飯嗰啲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啊，有啲阿靚女介紹我。要過呢啲菜用好過你炒個菜。就呢個見到呢個靚女就係咁啊！你炒個菜都30幾蚊喎，你有呢個嘛一個？呢個幾30幾蚊啊！同事係啦，遇到舊同事，以前喺荔灣路翻工嘅時候，退咗休好開心啊！又食得落。係啊，幾後生啊！31台嗰度幫我叫嗰啲觀音。31你㗎？嗰個乳鴿，啲肉夠嫩，個皮咧就唔會話好油膩，同埋咧最緊要咧唔會太鹹，唔好太鹹咧係佢裏邊啲醬嗰個又唔叫醬汁啊，嗰個嘅肉裏邊嗰啲汁啊，唔會太鹹，呢個幾好，呢個真幾好。舊同事就喺呢度附近住嘅，我記得好似係，但佢試過都幾好嘅。接落嚟試下個糯米雞啦，不如。老婆就話個糯米雞睇上去都唔錯。我中意呢隻白色嗰啲咧，我中意呢種糯米雞。係。糯米雞唔係應該係咁嘅咩？炒麵都一。糯米雞就應該係咁嘅噃，唔會太蒸到過咗火，火候啱好，亦都唔會唔熟，唔熟就退貨嘅啫嚇。幾好啊！呢度仲會有鹹蛋黃啊，可以啊，糯米。可以啊。嗰啲糯米雞唔好啊，即係白色嗰啲飯喎係。我最怕嗰啲飯係全部劈汁。同先頭食嗰幾個一樣，都係好清淡，唔會話死濃鹽，唔係嘅。即使佢裏邊有個鹹蛋黃都好嘅。
我更正唔係鹹蛋黃嚟嘅，係栗子嚟嘅。係啊，栗子嚟嘅。我唔係喎鹹蛋黃喎，可以喎，因為幾好喎，呢個好清淡。至少我哋食到呢幾個都係。可以啊。唔錯，老婆揀得好。呢度有雞，嗰個粥冇啦，你嗰個有啲菇菌，即係嗰隻鯽魚蝦米就賣晒啦。咁啊，以前食糯米雞仲有啲筍嘅，皮蛋熟粥啊，有啲傳統懷舊嘅做法會咯，但呢度冇，但唔重要啊嚇。因為有筍，可能佢怕佢出水啊。好香啊個荷葉，咁同埋咧佢外邊咧有包住張紙咧，隔咗啲水蒸氣，咁咪唔會濕晒咯。最失敗嘅糯米雞咧，一定就係濕晒，裏邊全部一定係糊咁嘅。係啊，佢又冇豆嘅，佢唔似話食粽。今日賣咗好多咩？咁快就哇，冇。好食啊嘛，因為我呢位同事把聲係辨識度好高，我先頭食緊條菜已經係咁熟嘅把聲嗰度，其實我知道係邊個，但係我唔即係我知道呢把聲嘅人係邊個，好容易分得到，但係我唔肯定係咪。咁佢咁啱經過，我喺度記得，因為以前做嘢成日接觸佢嘅名㗎嘛，接觸好多嘅。佢哋係負責配送一啲東西去學校啊、幼兒園嘅，咁佢都識好多幼兒園校長咧，就係呢啲咧，係啊，真㗎。而家幼兒園都唔好做。係啊，嗱，如果佢冇退休，幼兒園要改茶樓嘅啫。係啊，如果佢冇退休，而家都仲做緊嘅話咧，可能已經轉咗型啦，即使仲喺呢間公司都好，因為啲幼兒園老師、啲校長都唔掂。老實講，廣州執唔少。係啊，我都眼見睇住有幾間冇咗。我覺得讀緊嗰間仲喺度已經算好彩嘅，佢係半公立嘅，因為係國企下邊嘅幼兒園嚟嘅。我女讀嗰間，有嗰啲全私人嗰啲咧，或者集團式嗰啲咧冇咗㗎啦。以前好多㗎，我哋去過，充埋單係88蚊咯。咁乳鴿係唔打折嘅，30蚊嘅其實都係可以啊，個乳鴿幾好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哋啲味道咧，一唔會太鹹，同埋坐得真舒服。係黑松露燒鵝啊，黑麻麻㗎，好有趣喎，但係又幾吸引咯，好靚。你落去睇下個金魚池，依家唔打折，基本上都要坐滿。基本上已經坐滿，要叫號咯，幾舒服呢度，同埋唔會有人食煙仔啊！上邊做咩？上邊想唔想去啊？佢上去幼兒園上邊睇下喎，睇下俾唔俾相，有冇院長鎖住道門㗎？呢啲地磚啊吸引得到我嘅啫，呢啲就應該以前幼兒園嗰啲地磚嚟嘅。海書院啊，呢度叫做。又擺幾張台又飲茶餐。可能係又飲茶，咁喺居民樓下邊，仲見到一株木棉樹添，嗰啲花開得好靚。隔離就係江南西嗰啲住宅樓啦、舊屋啊，老城區舊屋，仲係幼兒園嗰陣嗰啲窗喎。哇！呢個窗啊，呢個窗真係夠晒歷史啊！經典啊！哇！佢又保留翻嘅喎，嚇真係。保留翻少少，你改晒。咁佢點樣關咧？夜晚黑佢要關，咁咪落雨啲雨水打晒入嚟唔掂嘅喎。好耐未見過呢種窗。好耐。80年代嗰啲窗嚟。係。唔知係好事定壞事啊！幼兒園變咗茶樓，咁啊好事就係仲 keep 得住咯，有人嚟消費，咁啊大勢所趨嘅啦。其實啲幼兒園越嚟越少，到最後茶樓都冇啊，變養老院啦要。係啊，周邊嗰啲產業都越嚟越少。我以前就係做呢啲產業咯，不過我係一個會計嚟嘅。先頭嗰個女生佢就係對接幼兒園嘅經理嚟㗎啦。咩落？仲有大快活，唔係大家樂，幾舒服啊！啲樹木又夠多，係啊！我同埋咧真係好感慨啊！
即係撞到舊同事係正常嘅。但係咧喺一個幼兒園係撞到舊同事，雖然我以前冇同佢嚟過呢個幼兒園，但係都別有一番滋味啊！真係夜嘅江南西就咁靚嘅咯，好多好有趣嘅鋪頭。咁啊呢度都有不少咖啡店㗎，啲人咧都喜歡放工就過嚟呢度小聚啦。有好多唔係連鎖式嘅餐廳，咁佢哋都好喜歡嘅。我講話佢哋咧，即使係我年輕嗰個年代咧，都係咁樣樣嘅。當時咧，我係會喜歡江南西多過喜歡天河㗎。去邊係嘛？係啦。周圍行下啦。天河都有呢啲。天河都有，但係會再喧鬧一啲。呢度咧就安靜一啲。唔係，佢冇咗嗰種廣府味啊。嗯，呢度仲係會有嘅。近呢度嘅地鐵站就係江南西站咯，係啊，好容易記 A 出口，行幾步路就過得到嚟嘅啦。包嘅我哋又行下街啊嚇，往寶業路嗰個方向行係嘛，都好啊。我哋都好耐未試過夜晚呢個時間段嚟江南西嘅，感覺上企理咗好多，連啲鋪頭就唔係話開到好多，咁但係先頭裏邊都好多後生去使錢啊、消費啊嚇。放假啦嘛，聽日係星期六嚟㗎啦。以前呢度好旺，而家就都冇以前咁旺。但係就唔似上下九咁樣咯，嗬。上下九就消失咗咁滯啦，幾乎。因為畢竟仲有啲居民啊嘛。嗯，嗱，如果講我哋年輕嘅時候咧，去嗰啲吃喝玩樂啊，去玩嗰啲地方咧，你無非一個就係上下九啦，購物。咁啊天河其實都唔多，天河太貴啊，因為咁啊江南西都係其中一個嘅。但係江南西咧喺咁多個裏邊咧，都算 keep 得住，又有啲轉型得比較好。如果唔係唔似上下九咁已經沒落咗啊嚇。上下九都冇居民啊嘛。係啊，呢邊仲有居民消費，住騎樓嗰啲就走晒。咁啊江南西一直都係會有呢啲咁靚咁高嘅住宅咯，咁啊冇問題嘅。仲 keep 得住啊！至於呢個就真係租唔翻出去喎。大嘅間鋪可能都比較貴。係啊，都有一段時間㗎，大話，真係陰公。佢應該唔係嗰啲水電啊、排污嗰啲問題嘅，純粹可能就係太貴租唔起嘅啫嚇。我覺得係咯。減下租啊，可能做得到咯。係，但係呢啲唔做餐廳做咩？係。隔離一間都冇做。隔離呢個。呢個就唔係嘅，呢個就反而到一半喎嚇。我仲要話佢好旺啲。呢度都有幾間唔租。係啊，得個兩台客同先頭比，先頭排隊都唔知兩台客啦。我呢邊仲有兩台，仲有燒鵝瀨粉當鋪。喂，呢一行啲生意一般啲喎。咁啊，最出名就係前邊啦，就係所有最出名就係嗰個啦，文記煲仔飯。係啊。係啦。永遠都排唔到隊。係啦，就係最出名就係呢個啦。咁啊，隔離仲有個腸粉店都唔差嘅。睇下租，仲要話景德鎮大師一租呢啲咧，就講明嗰條街其實係好差，因為呢啲咧佢嗰個租金係好平㗎，短時租約隨時搬得走嗰種㗎。係啊，不過唯獨咧就係呢個啦，文記煲仔飯係最旺嘅。而家一係一個酒樓嗱，啱先酒樓要排隊啦。一個就係呢一種煲仔飯有特色嘅，招聘樓面啊4500，廚工4500，煲仔飯師傅5500起，但係咁我包食住啊，記住一間新開魚蛋粉咯，但係似乎都吃力啲啊嚇。呢度廣府味濃啲，最起碼傾偈嗰啲人都係本地嘅，包括我同事都係廣州人，咁佢都中意呢邊食。最好就係過馬路啦。我韓國而執咗茶就最係呢度都仲有吉鋪，哇咁都幾吃力喎，連地產公司都唔租啦。呢一行係旅行社嚟嘅。因為最主要係都係多咗好多商場。嗯。呢啲地鋪越嚟越難做啊！好多都係入商場，尤其呢啲好似賣衫嘅，你點搞啊？以前咧就即係啲後生仔都會過下咁樣去玩啊，因為嚟
而家你要迎合啲後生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啦，係啊，即係好似入邊呢啲係咁樣。江南西係喺呢個時代變遷嘅洪流裏邊咧，都仲頂得住㗎啦，已經算係。啊，大把啦呢啲，即係只不過佢又恢復咗嗰種社區嗰種。最旺就係天河咯，係啊夜晚黑啊，咁要之前接個女咁啊，夜晚黑12點都仲係咁多人嘅。啊最旺嗰度天河都係，佢要有一個新嘅商場落成，咁然之後有個叫 IP 嘅東西，即係賣點咧，你就當係嚇咁樣先得嘅。咁啊，仲有再開嗰啲咩名創優品嗰啲特別店啊，嗰啲咁啊，北京路啊咁啊好旺啊！聽個女講咧喺正佳廣場又開咗間新㗎，佢嗰啲係唔會開去上下九㗎嘛。係咪先？開上下九咁，不如就莫講話專門係特別門店啦，連一間 mini 數量都冇啊！上下九，新泰樂都唔算多人喎，仲有壽司添，坐滿啊新泰樂。你再睇下，唔上，硬到上去。反正就坐滿，係呢度㗎啦，冇人。係喎，排晒隊上去。嗱，呢啲係好生意。你要做廣州人嗰啲生意先會多係人。廣州老廣州雖然係周圍去揾食，但係咧長食長有啊嘛。食長有啊嘛，街坊生意啊嘛，呢啲叫。好似先頭嗰個同事講，佢話大年初五又嚟食過，跟住佢親細佬喺隔離嗰個 A 廳嗰度食緊。佢今朝去咗二沙島食。係今朝去二沙島食佢去，咁你啊一日食2餐，退咗10幾年休啦。你話大富大貴就唔會噶啦，咁但係你話一日食2餐都 OK 冇問題。係啊，咁你退休金攞嚟做咩啫？係。咁啊，政府俾你。係啊，係嘛？係啦，我講咗句好要用普通話嚟講啊，叫揸先嘅話，就係你仲有好耐都未退休喎。我話你就仲記得嘅？佢話我退咗10幾年休喎。我哋仲有幾多年退休？我都唔想計嘅嚇。係啦，快啲！呢個係賣燒鵝嘅，有退休金都唔使拍啦。係啦，有退休金我都唔周圍去食啦。都唔使人拍啦。哎呀，州菜呢個有機會試下呢個潮州菜先。崩沙腩啊，乳鴿40蚊，39蚊9，仲有燒鵝添。下次試下呢間先。你想去寶業路嗰條宵夜街嘅行下嘅，咁啊同埋而家仲飽緊，平咧，keep 得住嘅品質咧就襟做嘅。呢間做咗有冇30年咧？我覺得有冇30年啊？呢間係啊。呢個係從 TVB 嗰陣曾志偉開始玩嗰個 game 咧，咩超級無敵獎門人開始，佢就係用嗰個名嘅啫嘛，辣辣壽司開始出現咯。冇咁前添咪仲要。哦。10零年啦。好平啊！呢個壽司店，最中意呢啲平啊，係每一間啊心點盛宴，呢啲啊多人啊嚇，一係平。一係咧就做翻廣州本地人嗰啲餐廳，做本地人呢啲咁其實都係冇咁火爆嘅，雖然唔差，都38蚊一個海南雞髀飯啦，係嘛？或者燒鵝啦，呢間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咁都係咁樣嘅上座率。其實對比先頭啲茶樓啊，都仲比下去了。茶樓我哋食一隻即係80蚊、88，即係有時又唔係話。我開咗個小紅牛。以前呢度係腸粉店嚟㗎，咁我仲好記得咧，當時咧又係先頭嗰個同事啊嘅其中一個同事，咁你啊帶我，因為嗰陣仲好後生，我20零歲嘅，輝仔我請你食腸粉啦，咁樣啊帶我嚟呢度食腸粉嘅，就喺呢度。而家變咗小紅牛川菜館，哎呀！呢度唔係肯德基嘅咩？唔係肯德基嚟㗎嘛，以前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咪南油大廈度？好似係銀記腸粉搬咗去對面，以前喺呢一邊嘅銀記腸粉，而家搬咗過去對面，不過好似都搬咗好耐。2樓嗰啲係咪廠？ 2樓又係餐廳，呢個應該係南江海鮮城啊，好似叫做，都幾火爆啊！不過上面一層冇人嘅。嗰啲房嚟㗎嘛，不過黑媽媽，南西都真係好多茶樓啊！我哋經常去嘅有一間茶店面啦，仲打住廣告，應該就未執啦。之前有一次經過，見到佢冇咗，冇理由㗎嘛，應該係裝修。
有一間茶店添。係啊，仲係茶樓都有人去嘅。係啊，即係喺廣州咧，茶樓要做到執笠咧，都幾麻煩㗎啦嚇。你話係咪有淘汰都有，但唔多咯。哇！我哋咧就漸漸進入美食街啦，寶業路美食街啦。究竟依家又會唔會似開業嗰陣咁火爆咧？我哋應該係唔會再食嘢㗎啦，時候食咗咁多，咪過去睇下，順便經過帶大家睇下咁解啦。佢至於市場買菜應該都係唔會買嘅，因為琴日買咗咁多啦。呢、個新一城啊，廣百新一城上邊都有茶樓嘅，但係好似我都唔記得係幾樓嘅。廣百超市呢個係做咩嘅意思？牙科診所啊，係類似啲診所咁上下。好似係執笠嘅。銀行就唔執笠，我即係診所喺前邊啊。咁應該換咗個門口嘅啫。投放咗一啲新版嘅共享單車，美團嘅呢版係可以擺個手提電話上去嘅，咁樣咧就會更適合遊客咯。係唔識路噶嘛，佢要擺個手提電話上去導航咯。而家好似蚊半，係30分鐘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嚇，都唔平㗎嚇。對面又有飲茶啊，好中國好點心，係咪？嗰度應該係精功夫，同埋仲有全季酒店咯。咁啊已經再進入寶業路㗎啦，前邊就係啦，呢度係一個河涌邊，好舒服嘅。呢天氣咧，好快就會冇嘅，涼爽多2個星期啦，大概到4月頭啊，3月。星期之後就熱啦。我諗唔止冇2個星期添啊！我諗下星期今日都已經好熱㗎啦嚇。結果個冬天就結束啊，好煩。係啊，就真結束㗎啦。最舒服係冬天。係，再有就算凍咧，都係霎眼嬌咁一斬而過就算。係啊，秋天都熱啊。到5月份就已經好潮濕㗎啦嚇，冇唔開冷氣瞓唔着嗰種啦。唯一一個標準，最主要一個標準就係唔開冷氣瞓唔着，咁啊預示住夏天嚟啦。咁啊結束個冬天。揸住呢個春天的尾巴。不過比馬來西亞好啊。咁啊唔係咁講嘅係嘛？嗰度1年4季都夏天。係，只係分雨季同埋旱季啊。係啊。搞到我又想去馬來西亞。不過佢哋有榴蓮食喎。係，3、4月食榴蓮，哇！食唔到香港食咯，去果欄食啦。係冇嗰種感覺。係，因為果欄冇得俾你坐低慢慢食。咁你啊點心啊買翻屋企先，仲可以冰冰。個女早幾日都講啊，佢話馬來西亞嘅嘢最掛住係咩咧？就係榴蓮。佢話好想食嗰種咧，坐喺路邊現開嗰種榴蓮，唔係凍嘅，佢係有少少即係唔凍先夠甜嘅。嗰日我哋咪叮翻熱咯，係一叮翻熱嗰，上次喺三冇買嗰個榴蓮，佢就話都可以啦。叮熱都可以。係，但係你話唔係叮係空氣炸鍋焗啊，拍得住少少掹到車邊馬來西亞嗰啲啦。見到奇樂多就知道寶業路已到㗎啦嚇。喂，好鬼光猛喎條路，咁啊升級改造咗咧，即係其實見到咁咧就意味住真係成功咗㗎啦。之前仲話佢呢度會爛尾啊！真係睇過啲好多社交媒體嗰啲圖片咧，嗰啲橋咧係爛尾嘅。上次我哋嚟嘅時候咧，仲見到啲工程喺度做緊㗎。咁啊當時我梗係費事講人哋啦，其實係㗎，因為咧佢係要租咗咁多先至有錢收咗呢啲鋪頭嘅按金，先有錢埋找嗰啲工人嗰條數。因為工人咧佢唔收尾數咧，佢係有最後嗰一步佢係唔會做，就係爭一步嘅啫。咁啊而家咧就至少知道咗係 OK 㗎啦嚇，好多鋪頭啊已經租出咗啦。不過咧仲有少量，唔可以一次過租晒出去嘅，留翻啲睇下邊個客想租，咁咪價錢自然貴啲㗎啦。呢個係竹升麵，但係唔多人喎。嗱，你人多咁就唔憂租啊，好似陳家祠嗰度咁樣，但係呢度呢啲唔使嚟呢度食啊，係嘛？呢啲咁樣可能太早啦，未有客喎。
或者夜啲會啊，因為飲酒啊嘛，而家咁早飲酒咩？決定上樓上睇下。上次我哋嚟到呢度係揾個位都冇㗎，好火爆嘅，唔知今日係點咧？咁我其實已經可以斷定係冇上次咁火爆嘅。得唔得？有冇客啊？呢個係食湖南菜，邊係食法國菜啊？其實我哋想去食嗰個酒樓。啊，新金禧啊嘛，上埋去睇啦。唔知我哋見過呢個炭島雞煲都冇乜人嘅，唔係冇乜人，係冇乜位剩。今日就係咁樣樣咯。而家已經係7點㗎咯喎，咁啊呢個未開工㗎嚇，所以冇人。有重慶菜，上邊仲有酒樓添。下次可唔可以早少少去啊？係，我想試呢間啫。喺楊濤廣場咧，呢度有一樣失色少少嘅。楊濤廣場咧係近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叫陳家祠，此其一。第二咧，佢離地鐵站係勁近嘅，一出嚟就係㗎啦。呢度咧，舒適就係兩樣啦嚇。咁但係陳家祠咧就飲酒會貴啲，呢度咧地方大啲，飲酒應該冇咁貴，我估㗎嚇。咁另外呢個地方。感覺好似大啲啦，同埋老字號飯店都有嘅。廣州人梗係想呢啲娛樂場所啊，吃喝玩樂地方旺場嘅。好似前邊呢個咁向群飯店，上一次嚟到嘅時候咧，係排咗200幾個號，根本唔需要再等㗎啦。今日情況又係點咧？好明顯係唔夠上次人多㗎啦嚇。嗰啲燒鵝掛晒喺度，但係都係叫好嘅喎。啊，呢度就喺度燒緊燒鵝，現場燒，果木燒啊！哇！佢有個機器咁喺裏邊轉嘅，然之後嗰啲炭係近外邊嘅，咁可能咁樣啲空氣先入得多啲去啩，我估嘅。究竟係咪仲要等位咧？喂，都真係要嘅喎。雖然啊冇啱啱開業嗰陣咁瘋狂啊，嗰陣可以用瘋狂嚟形容。咁但係今日都唔簡單喎。7點鐘依家係同當日啱啱開業嗰陣比都不遑多讓喎。用開放式廚房嘅，呢度喺度炒緊河粉啊！我唔知啊，應該係啩。你可以睇住阿師傅咁現場炒嘅咯。其實我認為佢仲可以再賣得貴啲嘅。差嗰啲係一個人都冇喎，好嗰啲就坐到咁啊，幾多個都要等啊，等48個號。食嗰啲係等都要等啊。係48個號。不單如此喎，平時我哋食團年飯就話要等2輪啫。佢連週6日晚市、午市啊都要等2輪喎，真係犀利嘅。嗰啲鋪都可以啊，乳鴿好似都係可以吸到啲客喎嚇。呢個都多人食。烤羊腿啊！哇，下次試下啦，但係要飲酒喎。抵食先食㗎啲人。咁啊係唔抵食嘅話，抵食又要好食，又要環境舒服啊！冇錯冇錯。呢3樣缺一樣都唔得啊，大佬！呢個睇落都幾好環境。真係啊，好奄尖㗎。係。啲人話咧，廣州啊，養到啲嘴癲晒。炸雞應該係。係啊，炸雞啲連鎖式就冇必要嚟呢度食啦吧？唔知多唔多人啊？有冇？喂，唔係啦，都有嘅喎。我收翻時候嗰句啊嚇！我哋睇埋呢度，你估下呢間係咩？永利啊！係啦，呢個就永利飯店啦，好多人喎。係啊，好多人喎。要唔要等位咧？究竟呢度人等位嘅人多定向群等位人多咧？哦，向群多啲。呢間貴啲啊，但係佢食得撩楞啲喎，撩楞啲啦，唔好講好啲啦，好唔好？每個人心目中都唔一樣嘅。坐滿啦，香群啊，食下啲小炒啊、燒鵝咁咯，嗬。呢度食啫煲，撩楞啲，都好火爆，好開心啊！幾開心，州人就係中意咁樣樣啊，
即係以前咧寶業路咧宵夜大排檔咧，我反而覺得永利呢度係復刻到有嗰種感覺㗎，戶外係啊，呢度有種感覺。有以前嗰種感覺。咁啊有啲人咧可能食支煙仔一宵夜你無可避免嘅。咁啊室內就唔好啊，影響到人。半戶外冇問題，咁啊啤一啤佢。唔啤咧就中意白酒、紅酒都得。喺呢度復刻到嗰種感覺喎，真係喎。如果係合家歡嘅咁就上邊向群咯嚇。但係如果係要同啲豬朋狗友嘅講嚟講去就係啲粵菜。係啦，都係啲粵菜火爆啊嚇。如果你喺個縱觀先頭咁多粵菜咁多餐廳，淨係得嗰個羊腿係唔係純正粵菜嚟嘅啫。咁啊行呢邊咯。呢條路翻新咗之後，真係闊落咗，舒服咗好多。哪怕有電雞都好咧嚇，咁闊嘅電雞都唔會有問題嘅。哇！呢度仲有呢個添啊！香港啊唔係叫呢個名啊嚇，香港叫杜拜啊，大家應該知我講咩啦。上星期唔好講啦，聽講咧第一班飛機咧降落咗啦喺廣州。迪拜啊！射導彈嗰度。喂，大佬，你廣州係最大嘅樞紐中心啊！係啊，飛翻嚟先有飛機飛翻嚟嘅第一班。南航啊？咁啊唔知啊。咁同埋咧，伊朗航空公司其實住喺廣州有公司，佢哋都停咗幾架飛機喺度冇喐到啊！好好笑啊！人哋話喺白雲機場咧，又會見到伊朗航空公司啦，又會見到阿聯酋航空公司啦，好有趣。廣州就係一個咁融合嘅城市嚟，咁啊廣州人又中意夜晚去食下宵夜啦，飲下酒啦，但係最緊要咧就同豬朋狗友一齊咁啊，千祈唔好咁貴，咁啊最緊要開心。除咗上海就到廣州嘅，你諗下，接觸外邊嚇。對外邊接觸，冇錯，區域就唔係宵夜大排檔嚟㗎啦嚇。據說話以前呢邊都有嘅，但係我未見過，咁啊唔知啊。嗰度又係食乳鴿嘅喎，鴻運美食，呢度有可能比下去啦。會繼續往前行到去沙苑地鐵站，坐地鐵翻屋企咯。我哋都好耐未嚟過呢個區域嘅，話啲商場多咗咧，所以就啲地鋪生意又變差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先頭寶業路咧仲 keep 得住咧，都係靠兩個大牌子頂住嘅，我認為啊嚇，即係永利同埋向群飯店咯嚇。咁向群飯店佢個白切雞都唔冇啊！最快仲要係最快而家。魚蛋粉搬咗嚟呢度。魚蛋粉搬咗嚟呢度，係咪嗰個魚蛋粉先？嗱，豬紅湯6蚊啊嘛。係咩？係喎，改咗個名啊！哎呀，終於揾到啦！今日真係開心啊！個女好中意食呢度嘅魚。原來搬咗嚟呢度喎，但係個老細睇個樣唔似後生咗咁多嘅，可能係佢個仔嚟嘅啫。我個老細喺裏邊係啊，我認到啦。個老細咪喺裏邊煮緊嗰個咯，係嘛？唔知啊，唔係好認得。佢總之寫住豬紅湯，咁係唔係咧？市場嗰間啊。哦，係啊，嗱，佢嗰度寫住啦，改咗名啊，長記美食啊，而家叫元沙苑市場口啊，好開心，又撞到舊同事啦，仲要喺嗰個地方。第二，呢個豬紅湯係食勻全廣州最好，係食過最好嘅一間。原來佢搬咗嚟呢度，我揾過幾次㗎啦，揾唔翻，成日個心囉攣。好彩佢搬翻嚟，咁係咪咧？唔知啊，試過先知。我女好中意食豬紅湯。係啊。6蚊雞好好。以前個女細啊。有冇啊？豆腐嗰啲甜品。唔知啊，以前好似有啊，同埋好平。以前咧個女細個咁啊，梗係冇理由俾佢自己周圍去嘅，而家已經17歲半啦，咁啊梗係中意去邊都得㗎啦。咁佢咧會自己去揾嘢食㗎。譬如話我哋之前同佢去過嗰個燒烤店咧，咁佢係自己去食啦。牛雜店㗎食啦，可能佢知道呢個開翻咧，自己都會嚟食嘅。係啊，佢好為食嘅。應該係咁啊，有幾間食雲吞麵都唔錯嘅。咁我未食過，係觀眾話俾我聽嘅啫。我當時經過呢度咧，指俾佢哋睇呢個好唔好啊？咁係咪呢個雲姐水牛奶啊嘛？係嘛？燒烤大排檔好似唔係喎，又唔係呢度，我收翻晒，係前少少亞朵嗰度啊。呢個未試過，可能都幾好。我哋去埋亞朵嗰度先，就係嗰間嗰度有一個腸粉麗田園腸粉。以及佢隔離嗰間
之前有觀眾咧，因為住上邊全季酒店嘅時候食過，佢話日日都要食，咁交關嘅。我唔知啊，我聽佢講嘅咋。因為佢話乾淨企理。但係呢啲好多啫，廣州。咁你乾淨啊嘛，最緊要有時候啲嘢，因為你作為一個遊客咧，我哋做過遊客都知啊。我哋自己喺廣州咧冇所謂，大膽啲都得。如果我作為一個遊客，我係要好小心㗎。呢個係啱㗎嚇。呢兩間。仲有一樣嘢，其實你可以間試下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，下集見。